有多到咧，我直情行到想嘔啊！唔得，好攰啊，買嘢買到好攰，我第一次。係 Family Mart 嘅拉麵，有真嘅叉燒喎，但係，喂，有料到嘅喎。如果係宵夜啊，或者係好似我哋早餐咁樣食個清啲嘅麵都唔錯。大家好，今日係 Shopping Day，我哋咧今日就要坐 JR 由大阪咧出發去神戶嘅一個 Outlet 咋。我哋第一站去垂水站嘅 Outlet 行下先。頭先我哋咧好戇居啦，就想坐車上咗呢個叫做新快速，就去唔到細站嘅，所以咧而家我哋就要跳車，然後就搭呢個叫做快速，可以去到垂水站啦。Shopping。嗱，留意翻。普通咧就每一個站都到，跟住然後快速咧就去有啲站去到啦，即係好似呢啲點呢啲去到嘅。而新快速咧淨係去到大站啫，你睇呢啲全部都去唔到㗎，會去到呢度㗎。我哋食早餐啊，其實頭先已經食咗個拉麵啦，想點？呢個嘢真係好味到黐線啊！呢次日本之旅我起碼有食咗10粒啊！ It's coffee time， 今日飲咩？微糖 latte。試下，快啲試下！每一日都要飲少少咖啡，唔飲咖啡好似嗰日冇電嘅。大家呢度睇唔睇到有咩特點啊？俾你睇清楚啲。就係呢度啲車全部冇攞 pad。由大阪坐咗40分鐘嘅 JR， 我哋就嚟到呢一個位於垂水站嘅 Outlet 啦。而家咧，我哋要去買嘢啦，唔得閒同你哋講啦。舒服，我覺得行 Outlet 係舒服過行商場嘅，嗰啲嘢又平喎，但係啲嘢係超靚咯，唔係好似東涌嗰個 Outlet 咁樣舊舊咁樣勁啦。買啦！嗰日見到你唔俾我買呢個啦，我哋買咗啦。但係 Made in China 喎，我放低啦。其實去到咧，唔知點解我係瘋狂勁睇家品咯。點算啊？我想買晒呢度所有嘢，買咩衫啫？翻到去 Tiffany 着住件大褸，入邊咩都睇唔到。我講大話，我哋買咗衫。Tommy 啊，呢個係我哋去親 Outlet， 無論係去邊度嘅 Outlet 都好，或者其實平時有減價我哋都會買到嘅牌子，就係由細買到大。其他牌子嘢都唔係特別中意，但係 Tommy 唔知點解我哋兩個都幾嚟。我已經買咗成個日本衫，我冇諗過我哋會買咁多嘢咯，買咗超多嘢，我哋連煲都買咯，癲！我就神經病，大鄉里出醒係咁，冇辦法。好平啊真係，唔得好攰啊，買嘢買到好攰，我第一次。認住呢個啦，就係呢一個 Outlet， 我覺得超級無敵好行啦，周圍咧全部都係 local 嚟嘅，暫時我真係唔係見到好多遊客。我覺得大家咧其實可以 plan 一個行程係頭嗰1日或者2日已經即刻去行下 Outlet 先，你行完 Outlet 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喺街嗰度啲衫真係超貴，超貴。呢啲衫都好平同埋好靚咯，即係唔係 Outlet 咧就好撈教咁樣，係好靚。你個 Outlet 先真。瘋狂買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搭咗車去園丁站嘅園丁商店街啦。好啦，我哋係咁依睇嗰條商店街，其實都係啲鋪頭同新齋橋嗰啲差唔多啫，不過有舊有新嘅鋪頭，一個 mix 咁樣都 OK 嘅。但係我哋咧而家重點係食嘢，所以我哋直接就去南京町啦。南京町咧係神戶呢度嘅，好似叫唐人街。係喎，喺日本我哋去唐人街，好，我哋去睇下究竟點樣。到啦，唐人街呢條街真係超多嘢食，勁似台灣嗰啲咩啊夜市啊，好似好正。好似熱到噴火咯喎，已經可以噴火，哇噴火，哇隻手噴火，哇唔得，唔得，我要等間先食。
哇，好熱啊！哇，你唔使拎起㗎。好食啊！日本風嘅東坡肉。咩啊？老長嘅元祖團饅頭。其實我唔知呢間嘢做咩，但我見到排晒長龍咁人排，我點解唔排咧？係咪先啲羊群嚟㗎嘛？我哋塔斯嚟嘅，全部都係羊。唔知買咩，我又唔知食咩，我淨係排隊，好中意排隊嘅啲香港人。哇！好，由你咬少少。我得唔得一啖？一半先，有冇汁㗎？有冇汁？哇！鹽嘢，鹽嘢。咁嘅。肉包唔係好熱就 OK。好食喎！好食嘅嘢梗係要 encore 啦，但係即日 encore，即日 encore。今次食兩個，因為我唔要同你 share， 係啦。會啊！頭先睇嗰個南京丁咧，頭嗰兩檔驚喜完之後咧，全部樣一模一樣，所以我哋走翻入嚟商店街睇有冇嘢食。而家好攞啊個人。我哋而家行咗嚟呢個叫做三公啊，咁呢個三公嘅地方咧，咁就好旺喎。哇！啲日本人咧超中意食嘢同超中意行街，我覺得啲鋪頭多到咧，我直情行到想嘔啊！我哋覺得除咗 shopping 同食嘢，有冇第二啲嘢做啊？今日行咗起碼8個鐘頭，攰到發暈啊！所以咧，我哋就搭車翻大阪啦。Hello， 你頭先同我講咩？佢話你落車就冇前途啦，下車前途無限。跟住佢睇到之後，佢就同我講落車冇前途。晚餐，太攰啦，所以我哋係買嘢翻去食㗎。有呢個海盜落嘅蟹，我唔係太可以食蟹嘅，所以呢，咁如果佢蟹盜落食成6-7千 yen 一個人啦，咁但我又唔可以食好多喎。咁但係嚟到冇理由唔食蟹啊，學生好中意食蟹噶嘛，咁我哋就喺蟹盜落嗰度買咗翻嚟呢度食啦。呢一兜蟹係幾錢啊？4800 yen，已經連埋稅連埋所有嘢噶啦。唉，好辛苦啊！點解啊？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你食多啲啊！我冇諗住俾我食，佢真係好中意食蟹嘅。但係因為咧，我嗰個身體嘅問題令到我唔可以食好多，所以咧我成日都陪唔到佢食蟹。我爸爸媽媽咧，次次佢一返香港嘅時候咧，就會煮蟹俾佢食㗎。哇！